呢個就係燕磨釀豆腐啊，講明係4塊嘅，下低啲火咧都熄咗啦，差唔多。好多黃豆，好就講就到啦，唔係好熱嘅啫，感覺嚇。呢個就叫黃瓜花爆炒豬頸肉，啲豬頸肉望落去就唔係幾靚嘅，你識係咪？點解唔熱嘅？而家唔熱啊，已經涼咗呢個。係咯。嚇？已經唔熱啦，熱完全。唔係好耐。犀唔犀利？你使晒啦。呢度係半隻雞，手撕咗嘅。係咯。我就咁試啊。似手撕雞㗎。好味，好鹹味，唔算嫩滑咯，煙煙韌韌，好似鞋地口咁咯。我攞埋啲湯試下，好鹹啊個汁。呢個係佢招牌啦，秋梨肉粥燉土豬肉，啲豬肉已經好硬。如果4人餐，我覺得細兜啲，個湯都係麻麻地嘅，我覺得。釀咗個豬肉喺個豆腐中間咧，有啲葱滲喺度，細細個肉㗎咋，嗱仲出煙嘅而家個豆腐，望落去就好滑啦。等我試下先，真係冇乜肉食喎嗬。隻雞好細啊個份量，雞啊，唔夠。係啊，唔夠啊嚇。嗰啲魚一定要撈埋啲豉油咯，唔係冇味。現場都唔中意食，點解要打包咧？呢塊係咩？呢個咩魚？我都唔想食啦。隔離台咧有個盒喎，寫住咩啊？排骨味鮮寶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咩嚟㗎盒？我哋側邊張台咧就有包咁嘅嘢喺度㗎，就寫住6kg 120克50袋。而家9點鐘嘅，啲人走晒咧，擺咗呢啲嘢出嚟嘅喎。先唔好講食幾多錢先啦，佢擺盒咁嘢喺我哋旁邊，我真係好大聯想咯。你又點諗呢？120 gram 乘50袋。